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凌風 Windy，歡迎嚟到我個頻道。請你俾個 like 同埋免費訂閱我個頻道啊！多謝。今日我會分享喺我人生最低潮嘅時候，我經常聽嘅30句正能量金句，幫我一步一步擁有返力量，滋養我嘅心理健康同埋心靈。呢啲正能量金句雖然簡短，但係非常之有力量。佢會喺你最低潮嘅時候，令你有返自信，有能力去應對所有嘅挑戰。無論你係悲傷、焦慮、抑鬱、更年期或者係其他嘅困難，就入嚟聽呢啲勵志嘅金句，就係你呢一刻為自己做得最正確嘅決定。正能量金句適用於所有人，無論你嘅年紀係大係小，係中年或者你係小朋友努力讀緊小學，甚至你係青年正陷入青春期，情緒有啲困擾，又或者你嘅好朋友正經歷一場痛心嘅分手。無論你係邊一個情形，只要你覺得心情唔好，喺低潮嘅時候，呢啲正能量金句都會提供力量俾你，支持你。呢啲正能量金句非常之有能力同埋潛力。當你可以大聲講出嚟，或者喺心裏邊默念，亦可以寫低呢啲正能量語句。佢可以幫你建立自信，令到你自己有能力去克服困難，可以面對各種人際關係嘅問題，亦可以支持你完成你手頭上嘅工作，甚至可以迎接你新嘅生活，同埋面對各種嘅挑戰啊！呢啲正能量金句會成為你每日嘅啦啦隊，佢會為你鼓舞，令到你相信自己係有價值嘅，你自己係強大嘅。佢可以陪你有足夠嘅能力去迎接生命發生嘅一切事啊！當你每日都聽呢啲能量金句，跟住佢就會喺你嘅大腦扎根，然之後佢會令你嘅潛意識真正相信呢啲金句，佢會直接影響你嘅思維同埋行為模式㗎。當我哋可以改變自己嘅思維，改變自己嘅信念，咁我哋嘅行為亦都隨之而改變。只要你每日聽呢啲正能量金句，可以幫你減輕自我懷疑，唔再自我否定、焦慮，甚至係負面情緒湧現。研究發現，如果你每日願意自我練習，做肯定自己嘅行為，聽呢啲能量金句，可以令你喺壓力嘅情況下表現良好，可以提升你嘅解決能力，增加你嘅自信，可以完成所有困難嘅任務。換言之，如果你有一日覺得非常之有壓力，唞唔到氣嘅話，或者你對而家嘅生活感到疲乏嘅時候，正能量金句就係你最需要嘅轉念工具啦。其實正能量金句唔單止可以聽，你仲可以試下以下呢啲嘅選擇，可以更加容易幫你將能量金句融入你生活裏面。你可以每日親手寫能量金句，可以寫喺筆記簿、手機，只要每寫一次就會提醒你自己多一次。另外，你仲可以喺瞓醒、臨瞓之前，或者面對壓力嘅時候，默默喺你嘅內心重複咁樣念呢啲能量金句，咁樣可以內化你自己內在嘅力量。又可以試下大聲講呢啲能量金句出嚟，將呢啲肯定嘅說話俾自己聽入腦海，可以增強你嘅信念啊！跟住呢一個方法，我成日都做噶，就係每日望住塊鏡，自己嗰對眼，同自己講一啲能量金句，可以感受呢啲金句帶俾自己肯定嘅力量。無論你選擇邊一個方法都好，最重要嘅事就係你要持之以恆啊！要令到呢啲能量金句可以成為你生活嘅一部分。好啦，你已經知道正能量金句有幾強大，有幾犀利啦。日後無論人生有幾困難，低潮嘅時候，必定聽呢30句正能量金句。
可以幫你每日注入新嘅正能量啊！而家我就開始講30句正能量金句，請你耐心細聽。我值得被愛、被重視，我係最矜貴嘅。我嘅內在心靈同我嘅身體可以和諧共處，同宇宙連成一體。我發放住正能量，散發光芒。我而家處於天時地利，做緊最正確嘅事。困難我已經克服過，今次我都唔例外。過去嘅事已經過去，佢唔可以決定我嘅未來啊！我會無條件咁愛自己，所有嘅事始終都會過去，我無需要太過焦急啊！我接受我自己有情緒，但係我相信我一定控制到佢。我一定會超越負面嘅信念，去吸引正能量返嚟。我睇到自己係好美好嘅，同埋非常之有價值。我嘅人生唔係由其他人嚟定義嘅，我會掌控返自己嘅主導權。我擁有創造理想生活嘅能力，仲會做得好好添。我知道宇宙無時無刻都領導住我，守護住我，我唔會再有任何嘅恐懼㗎喇。我係值得擁有一切最美好嘅事，因為我係特別嘅，我係與別不同嘅。我唔需要向任何人去證明自己，我只係知道自己做緊啱嘅事就得啦。我嘅生命係我自己嘅，我有責任將佢活得更好。我知道內心平靜係我人生最重要嘅課題，我一定會好好去修行。我知道每一個念頭都會創造我嘅未來，因此我一定會選擇積極正向嘅思維。我知道我已經好富足，我擁有嘅嘢已經比人多啦，我會好好珍惜。我好清楚我自己嘅底線，我係有權向其他人表達我嘅需求。我知道我已經好努力，只要我今天努力過昨天少少已經足夠。我嘅生命係屬於我自己嘅，我冇需要向任何人解釋或者去辯護啊！我一定會堅持我有正面嘅思考，去掩蓋負面嘅諗法。我能夠克服任何嘅壓力同埋情景，我會全心全意去相信自己，肯定自己。我已經掌握住自己最幸福嘅鎖匙啦，因為我知道幸福嘅重點。每一日對我嚟講都係嶄新嘅，充滿希望嘅，同埋快樂健康嘅。其實喺我生命中已經有好多值得去感恩嘅事啦。我相信由呢一刻開始，我已經療癒啦，因為我會為自己行出第一步。希望你今日鍾意呢條影片，歡迎留言俾我啊！如果你識得喺人生困難低潮嘅時候聽呢30句正能量金句嘅話，你一定好快會心想事成，擁有豐盛、富足、精彩嘅人生啊！請讚好、訂閱同埋分享出去啊！多謝。